Hello，Hello，Hello，主播姐，你好，你系何好，康，你好。系，我见到你俾我嗰啲聊关于赌博系嘛，即系影响心情，即系有啲咩？影响血压啦，继续讲血压啊嘛。咁啊，好多人都冇谂住赌博会影响血压。咁但系系有扎 data set 喺出边系讲话，赌博嘅人咧，其实除咗影响血压咧，就影响埋身体添。系啦，系啦。我會唔會可以用？不過都唔會，我覺得佢唔出得街，唔滾唔知身體好，唔到唔知時運到。唔知你有冇聽過呢一句嘢？嗰啲港產片哦，系咩？智慧塔寫出嚟，哦，呢個好耐噶啦，就係曾志偉有一套我個朋友拍嗰套《大丈夫》，唔滾唔知啊，都係一啲坊間謊言啦，叫做即係源遠流長嘅謊言啦，就唔滾唔知身體好嘛，唔到唔知時運到啊。哦，系咩？不過呢個冇，哦，呢個唔唔緊緊要啊，你中意啊。咁啊，變咗，但係我除咗講賭博影響血壓咧，就仲講啲簡單啲嘅啦，就係原來報大學都影響血壓嘅。好，得呢兩個例子咧，我而家應哦該都仲好快，差唔多開，，OK，hold 住個電話。係啦，好好。發生車禍揾萬利，我哋專業車上身個實禮力，拜眼睛噴漆，我採用原裝材料，精密冇同你哋一齊分享到，因為我嗰時一通電話通唔喺度啦，唔得閒啦。咁咧，通今個禮拜就繼續講血壓嗰啲影響啲 data set。咁啊，少人知道嘅，但係我哋仲會講下呢啲大數據，關於賭博。賭博咧，其實咧點解會影響身體咧？其實好多人都冇諗過，但係失控咗嘅賭博係有好多好多身體問題，仲有即係 social consequence，即係身邊啊。同啲朋友之間都有問題，點解呢？因為可以輸得大啊嘛。咁佢哋呢就做咗個研究，關於呢類人嘅，咁就發覺佢哋好多攰啊，瞓唔着覺啊，呼吸系統有問題啊，腸胃有問題，偏頭痛、高血壓同埋甚至心臟 cardiovascular 成紮等等嘅 disease。咁咧就影響，甚至仲會影響埋，即係有時會經濟嘅影響啦、家庭嘅影響啦、打人啦 （domestic violence） 啊、打身邊嗰個啦、虐待小朋友啊，即係好多呢啲咁嘢會楞埋嘅喺一個叫做 problematic gambling 裏邊多咗次數，唔係所有啊。咁你會睇到呢啲係啲我哋控制唔到嘅壓力嚟嘅，即係譬如輸錢嘅點控制壓力咧？因為你都唔想㗎，你咯，你咯。健康大數據會為大家一一解破數據背後嘅健康密碼。時間嚟到11:27啊！咁啊，頭先啱啱聽過一個宣傳咧，就關於藥膳晚會啦、頒獎典禮啊，都係叫大家咧提提大家嚇，即係喺食嘢嗰方面咧留意下個食落去個口嗰方面點樣對個身體健康啲。咁而家咧，我哋另一另個態咧就講一講喺心靈上邊啊，有啲乜嘢做咗或者我哋做咗啲乜嘢會影響個健康咧？我哋而家係。Penny 赵博士，赵博士你好。何亨好啊，上个礼拜冇见到你，咁啊你就系咯，而家我哋要讲得精彩啲，因为上个礼拜做唔到，咁啊讲下呢样嘢就系赌博，其实都会影响呢个身体嘅健康同埋血压啊，因为讲紧血压噶嘛，hypertension 呢样嘢。咁你谂下，其实冇人想输钱噶，咁所以呢个系 uncontrolled stress data set，即系话有压力，但系不受自己控制。因為做賭嗰個都會話，我都唔想輸噶，俾我試多一次，今次一定贏。點不知咧？賭徒嘅賭講分享翻啲賭人啊，即係喺個人裏邊咧，其中一個就話，我當我落注嘅時候，落拍嘅時候，個心咧好跳得好快，跟住咧，繼而我就喜歡嗰份刺激，就好似玩啊機動遊戲咁樣，係嘛？即係嗰個突然間令到咁短促嘅時間裏邊，令到係心跳或者緊張，係咪都？即係啲 data set 係咪都見到有啲係影響你個身體嘅？其實呢一份嘅刺激有啊嗱，呢個咧就係嗱好多身邊朋友嘅影響 social consequence 又有啦，自己身體健康又有啦，因為失控而係負面嘅失控咧，即係哇贏大錢就唔同啦，但係輸完又輸咧，係會影響到個人會攰啦，成日攰，
會會有精神嘅問題，譬如瞓唔到覺啊，成日啊瞓緊覺都發緊夢，就係倒緊。仲有就係呼吸系統有影響啦，腸胃影響啦，偏頭痛啦，高血壓同埋個心臟嗰啲 cardiovascular disease 即係直情好多問題將來出現咧，都係同呢個賭徒同埋成日賭博啦嗰個問題。仲有輸錢咧就會影響到即係家庭啊。financial 嗰樣嘢咧失咗控啦，咁咪仲有抑鬱啦，但係仲有喎，可能會打身邊嗰個人同埋嗰個虐待小朋友都會嘅，因為而家阻住佢要追翻嗰啲錢啊嘛，咁所以咧呢啲高啲個 rate 即係多啲機會率啦，唔係所有人賭錢都會咁嘅，或者唔係所有賭徒，但係會多咗咧。咁你諗下呢個 data set， 我點解要抽離出嚟就講話呢個影響血壓咧？是因為有另外一個 data set 更精彩，就是布大學都是同一些東西又是會影響血壓的，又是會心噗噗跳，除了你跳埋即是申請那個身邊那個由父母到家長到身邊的朋友親戚朋友還有阿爺阿嫲都會知道嘛，有沒有收到啊？整個族群裡面的一件事來的，即如果有個小朋友報大學，又或者想報到理想的大學呢，其實是一個大家共同一起做的一件事，同埋一個期望嚟嘅。係啦，哇慘啦！而家仲即係差唔多，好似以前咧，仲有皇帝嗰陣時期咧，就考呢、這個即係係啦係啦，哇！咁所以咧，幾時開始呢啲精神緊張咧？就原來咧睇啲 data set 咧，就唔係大學影響嘅咯。原來是在小學已經影響了，是不是？因為你入不入到那間學校，那個起跑線大家的期望管理就很早已經告訴你，你要呢入耶魯，你要入哈佛這樣的，是不是？那如果你的中學，你如果小學這樣，你小學呢，小學入不到那間好一點的，那會不會影響一生一世呢？會不會影響將來有沒有宣布啊？有沒有影響份工作啊？很多事情開始想的了，哇！如果影響工作，那就哇，原來爬到這麼上下，可能會去不到那麼遠，那就個個開始想的了，哎呀，慘了，現在做什麼好啊？那那個精神緊張，那個 hypertension 呢，是他們做了萬幾個學生啊，跟住呢，然後呢，一路這樣看呢，就發覺咧，係會影響到佢哋，因為心臟病咧就大家知道，去到上年紀就會睇到啦。咁但係其實幾時開始啦？係啦，幾時開始咧？咁而開始因為冇乜跡象噶嘛 ，hypertension 高血壓啫。咁你點知道有咧？同埋就會睇到啦。如果啲人咧係肥啲嘅，有多啲機會喎。但係其實如果你再睇深啲咧，肥啲咧唔係所有肥嘅人都會個噶喎。咁係咪佢哋食嗰啲嘢？佢哋嗱，你過度肥，但係你係咪你食嗰啲物料，同埋你點解會過度肥咧？係咪因為你運動咗都會係肥啦？定話係你可能係運動個方法啦、方式啦，你執翻啲嘢落去嗱，你運動完就要食嘢噶啦，肚餓噶嘛。咁然後咧食啲乜嘢落去咧？原來食啲唔係咁好嘅嘢，或者精神緊張，你譬如賭緊錢啦。你會食或者買股票啊？你會食咩啊？嗰次蝕咗錢嘅，你梗係食啲平啲嘅嘢啦，因為留翻啲錢嚟賭啊嘛。嗱，我哋咧究竟如何緊張嘅時候食啲乜嘢好咧，或者點樣影響咧？我哋聽完廣告客户嘅説話之後翻嚟咧，再講一講。有時頭先趙博士又開咗兩個話題啦，就係仔女考大學嗰方面，同埋究竟即係原來係賭博又會影響自己。嗰、那個心情，心臟病係好關鍵。我仲有少少嘢想問啊，趙博士，我哋唞一唞先，轉頭再翻嚟啊。好啊。時刻有你，一路有我，分秒精彩，星島中文電台。你現正收聽嘅係 AM 1400，星島中文電台粵語台。咁呢啲咧？不受控制的壓力啊，即係呢件事咧，無論喺賭博同埋申請大學啊、中學啊嗰啲嘢，其實嗰種精神緊張咧，如果我哋睇到啊喺嗰下裏邊咧，我哋知道要食翻好啲嘅嘢，譬如食個蘋果啊，食翻啲乳酪啊，
特別有機啦，嗰啲因為對條腸啊，有機蘋果避免啲農藥咧，咁你就會變咗，就算有壓力，有冇睇過啊？輸咗錢食翻個蘋果，同埋食翻啲食翻啲益生菌落條腸度，又會點樣咧？呢、這個就冇得睇，因為冇人做過啲咁嘅嘢噶嘛。通常賭博就會話係食個漢堡包算啦。啊！快快脆脆搞掂佢啊！翻返入去賭，因為你唔知邊次係贏噶嘛，你唔知道走咗就係嗰下會贏噶啦。咁變成咗咧，你就引致到自己去冇去嗰個投入啊，阻止咗，所以求其執啲嘢落去算啦，快快脆脆啦。你會留意到喺賭場度，佢擺啲好靚嘅嘢食出嚟。不是個個做賭那些，特別輸錢那些有心情去吃，所以剛剛是要調轉的。一會回來呢，我就會跟何鏗，因為時間不多，我用這些時間多些解釋一下我們那個思維沒有想到，就是當我們有壓力和不開心事情無形中的壓力，要更加要吃健康。回來了，大数据会为大家一一解破数据背后的健康密码。我哋经常都讲咧，有啲无形嘅压力，咁啲无形压力咧系自己造成啊，系外间影响，定系系嚟紧将来有啲自己啲咩期望咧？之前咧系有啲朋友讲嘅，即系尤其是系某啲行业啊，高压少少嘅行业咧。將近退休的時候咧，嗱一路都好好嘅身體，但係將近退休的時候咧，就有心臟病，咁啊，亦都係走得幾突然下嘅。咁呢一個會唔會關乎都係趙博士我哋呢啲個有形或者無形壓力導致到血壓有問題啊，或者係心臟病咧？你知唔知無形嘅嘢咧？我哋好多時候就係忽略咗唔理，或者做正常習慣嘅嘢。嗱，譬如你同我如果去賭場咧，你知唔知道嗰啲餐啊係特別豪噶？即係特別靚啊！但係你知唔知道唔係咁多人去食，因為第一有啲人冇心情食。哇！如果而家食咗，可能嗰下裏邊贏大錢啊，走雞咗啦，唔好食，唔好食，一定要等到贏錢先食嗰下。咁啊，然後賭咧，通常咧就會賭到自己攰曬咧，就去到食嗰下就話：哎呀，太攰啦，唔食啦。咁啊，就算送埋酒店房啊，賭場通常送埋酒店房噶啦。咁啊，送酒店房咧，你都唔喺嗰度瞓嘅。因為你喺嗰度賭噶嘛，所以變咗睡眠又影響埋，一追緊落去啊嘛。咁同申請大學一樣，就哇點知道個結果係點啊？一路等一路等，考成點啊？你而家中學嗰啲試考成點啊？小學啲試考成點啊？入到咩位啊？咁一路咁等等等等等，咁等緊個過程裏邊咧，其中一樣嘢冇人做到嘅咧，因為冇乜人做呢樣嘢，就係原來緊張嘅受害者，佢唔係食蘋果健康嘅有機蘋果緊張啊，食翻個蘋果先，食翻啲益生菌乳酪啊咁樣補翻個條腸嘅，你唔會嘅喎，煎炸嘢差唔多，抽支煙啊差唔多，飲啲酒啊差唔多，係咪？係啊係啊，係啦，咁如果新入到大學啦，哇入到即係當入到嗰啲好嘅地方，你想要嗰樣嘢啦。咁啊點樣慶祝咧？咁啊，梗係唔攞只蘋果或者啲乳酪去慶祝啦，係咪？係咪啊？係啊！咁嗰陣時又唔食呢啲咯喎，咁啊做咩咧？食煎炸嘢喎。係啦，又出去啦，又慶祝喎。係啦，英文都有句咯，叫 comfort food， 因為哇嗰只心唔安樂就食佢，要慶祝又要食佢，咁變咗你幾時食健康就係當你要食健康先食健康，但係你要食健康係嗰陣時，當你有受壓力同埋想慶祝嗰陣時應該食健康噶嘛，但係唔會噶嘛。是不是不会的嘛，是不是？所以就是几时吃健康是没有段时间是啱的。通常人家卖广告都不是卖哇吃他现在有些什么事情想开心一点，你不会拿一些健康的东西吃。所以变成了接触健康的人需要吃健康的东西的时候，他是不会吃健康的东西。那然后啦，他们做过一个数据很值得去看的，就是做了都過一萬年的人年，因為他拿了15,000的 Harvard 畢業的alumni，然後發覺他們呢6至10年這樣跟著他們，看著他們怎樣，入了去了已經是仍然都有高血壓了。
同埋運動多啲咧，都幫唔到啊。但係就睇到一樣嘢，如果唔運動嗰啲，逆轉唔到噶嘛。即係當要留意健康，但係其實嗰、那個佢哋本身喺入邊嘅狀態或者質素已經係 drop 咗落去噶啦。我問你啊，我同你點翻返去十分鐘之前咧，我哋傾緊偈嗰時咧，已經過咗啦。而家淨係差唔多完啦，大家聽緊嗰啲節目嗰啲差唔多完啦，冇得翻轉頭。你好掛住，你除非等翻條帶咁啊倒翻佢啦。但係我同你冇得倒翻去之前嗰十分鐘噶嘛，所以。你入不得 Harvard 的人，你想想他搏成怎樣，你想想他又要等到怎樣，一考狀元一定 考到這樣的時候，除非你天生的，但如果你是努力考進去，如果你不看著自己做些什麼吃些什麼，哇，可能呢你現在呢出來了一樣是有這個高血壓。運動呢他們 check 了，運動都不可以倒轉回，所以變了不運動又會怎樣，不運動更差一點，但是呢就如果運動了又不是好一點，但又逆轉不到，是的，所以究竟什麼時候開始呢，就可以看看父母，他們就看到原來呢通常人有這個高血壓，父母都有少少高血壓的問題，即是說小小個就已經有這個壓力了，小小個那幾邊度開始的呢，很難 trace 回去爺爺太爺 那些年代的，但是祖先是怎樣的，但是看到即係話，原來咧嗰啲人佢哋形成咗，即係話啊，如果入唔到去，或者考得唔好，或者贏唔到錢嘅，唔使死啩，要死啊，就係要死啦，因為咧而家好慘啊，所以就係嗰個心態啊，嗰個過程冇諗緊去用翻啲健康嘅生活裏邊，諗住去到我先做健康生活，但係去到你食慶祝餐先，如果你唔慶祝咧。咁就為乜啫？咁啊，梗係人生要慶祝，慶祝完啦，到真係食健康，咪就係當啲嘢靜曬落嚟嗰陣時咯，係咪啊？嗯，係啊，係啊。嗱，聽落去我哋好簡單一個父母對子女嘅一個期望啦嚇，或者一定係俾一條好嘅路行，定下做啲目標嚇。咁啊，有啲家庭咧係可能將啲資源啊由經濟上面啦，或者係佢行邊一條路，喺邊度讀書。打算譬如去暑假要做啲乜嘢，基本上咧就可能已經係大家呢一個期望咧係一個投資啊，投資咗可能係十多年甚至係二十年，就係想個仔女去到嗰步。但係呢二十年裏邊，成個家庭嘅結構裏邊，大家都用咗一個叫做有壓力嘅狀態，就去生活，就令到成家都有高血壓。是啊，所以呢，即是记得是要在那个过程，如果你是想这样搏的时候，你起码都要吃健康，吃回就苹果，有机苹果，还有避免 去吃那些煎炸东西，吃回多些那些乳酪啊，这样由小小个开始大家都会好一点。是啦。咁至於即係個模型咧，反而就都仲有好多朋友聽到我頭先啱啱開節目裏邊講啦，就話其實心臟病咧，大家而家睇到有啲某啲情況啊，或者身邊發生嘅一啲事件咧，係突然間好快嘅，即係佢哋生活上邊咧，本來係睇落去各樣嘢都健康，不煙不酒不捱夜，冇不良習慣，冇賭博，咁但係一有事嘅時候咧，就真係就走咗啦咁樣。即係呢個情況都係叫做模型，大家都要諗下究竟即係生活上嘅安排咁樣。即係我頭先舉個例子，係咪退咗休冇咗個寄託咧？咁即係呢一樣嘢，大家都要諗。你睇我好，我睇你好啫嘛。你其實真係有冇睇到小朋友嗰時嗰種壓力咧？你唔知嘅啫。好似人嗰個話啊，阿博士你幾好，你都講話博士啦，即係話我細細個一樣係好多壓力嘅。咁所以咧，我係好明白呢啲嘢。有機嘅蘋果。係啊。真的很重要的，很重要的，食娛樂這樣，大家都是要留意一下，不要想著一個小問題，譬如我說退休的一件事，就是大家會不會，就算是做了一個很好的退休計劃也好，會不會覺得自己一退休失去了一個工作功能，沒有人認同，社會或者家庭的位置會不會又開始有些下降，其實這些很小小的問題，只要心理上有一些憂慮擔心啊，咁啊直接係其實影響到成個身體裏邊嗰方面嘅運作。咁啊，希望今日大家聽到我哋呢一個健康大數據嘅節目啦。咁啊，趙博士都講咗係關於賭博啊，賭博當年就已經係好唔好噶啦嚇。咁啊，即係會影響埋你自己嘅身體添。咁你
自己要留意翻。考大學亦都係一個好好嘅提醒嚟嘅，趙博士係嘛？嗱、啊，我想夾埋呢兩樣嘢，因為會令到大家諗兩樣嘢，去諗下嗰啲壓力啊嘛。嗯，系啦。好，咁啊，今日时间差唔多啦，赵博士，下个礼拜我哋继续倾一倾我哋喺生活上边有啲咩健康大数据。唔该晒。好啊，唔使。哇，啲肠粉好正啊，皮薄皮滑又有米香味。梗系啦，美国美食坊正宗广州石磨米手拉肠，食材新鲜，即点即拉，梗系正啦。咁午餐同晚餐又有咩好介绍啊？美国美食坊即点即煮嘅广州特色煲仔饭、特色黄鳝煲，仲有落足料嘅原盅炖汤等等。嗯，原汁原味一定。唔該，趙博士。Hello，Hello， 點啊？今日嗰個你覺得誒嗰、那個兩個 topic 係嘛 ？OK，OK，OK 啊！我哋可以譬如血壓都係咪差唔多啊？定係我哋仲有啲你想你想長啲嘅大把添啊！嗱，譬如買投資買樓咧，又係好多血壓嘅嘢嚟嘅，因為你買樓又孭住嗰層樓孭咗咁耐，點不知移民唔住香港。你知唔知嗰個影響身體幾大啊？因為忽然之間嗰落嗰下，你冇諗過，上就難啦。嗱，慢慢上，日日每個月個工。我哋血壓咧，我哋如果第即係時間容許啦，當然可能我哋慢慢褪咗入血壓，就係可能個節目裏邊嘅一半比例咁樣。即係我想，譬如會有啲，譬如你手頭上又攞咗有好啲，有啲嘅其他嘅數據可以，譬如我唔記得舉個例，好多數據嘅，好多嘢嘅。嗱，譬如而家政府加息嘅，係咪加息嘅？上邊唔好嘅，即係講緊中國大陸唔好嘅，經濟唔好嘅，又係有壓力，係咪？嗰種壓力咧，好多時候你就會好易就變咗鬧人噶啦。不開心啊嘛，即係都睇唔到將來，咁咪鬧人咯，鬧又鬧自己鬧走人，即係唔會鬧翻嚟噶嘛。咁所以變咗呢個就係我哋人裏邊咧，唔好淨係諗血壓啦，血壓就有目標啦。但係如果你冇目標，你諗下你嗰個心情咧，其實係咪都係會咁嘅？有冇諗過個心情可以即係點樣去解開？嗱，我之前糖尿病或者有啊，即係我唔知啊。糖尿病又係俾呢啲咁嘅嘢影響㗎，肝病又係俾啲影響。嗱，有病嘅就而家咁樣做法。都係因為情緒，因為心理上嘅嘢，你意思話？即唔係淨係心理，你要諗下點樣處理嗰樣嘢。嗱，譬如心情啊，梗係唔好㗎啦。但係會唔會喺嗰裏邊啊？譬如我之前話做啲研究啊，唱翻首歌俾自己聽，或者同身邊嗰人聽下。如果你又要嗱顧住面子，又係一個另外一樣嘢喎。嗱，顧面子咧就係、是。明明嗰樣嘢係錯嘅，但係因為面子嘅問題唔認得嘅，咁所以呢個又係好影響身體嘅。係啊，你死都要咬翻生係咪？咁啊變咗呢啲，我哋都係類似咁樣，我哋再下慢慢。好啊，冇問題啊。內容嘅我咪攞集 data set， 因為而家講健康數據嘛，所以任何健康嘅嘢都可以攞出嚟講下嘅。係啊，冇錯。有個數據我哋就討論得㗎啦。好啊 ，OK， 好 ，OK。唔該曬，趙博士。好，唔使，拜拜。嗱，咁我上個禮拜唔得啦，咁所以今個禮拜咧就做翻啲精彩啲嘅，就係我哋做人啊，下下都係會好多壓力嘅，咁同埋點樣處理，同埋睇下啲嗰啲數據咧，究竟其中一個數據就話我哋揾埋噶啦，係冇試過有人可以帶走嘅，呢個都係好得意嘅數據嚟嘅，但我哋就會搏啦，值得搏，梗係值得啦，因為你睇到噶，亦都有數據就係搏嘅人咧。博得到嗰啲咧，就你會睇得到噶啦。咁你會睇到成績啦，你會睇到佢個一生嘅努力啊，唔多唔少都會喺度睇得到嘅。咁但係我哋好少睇到咧，就好似血壓咁啊，睇唔到啦。好少睇到就係嗰個人之後佢收埋嗰啲嗰啲壓力咧，有幾影響佢個人生裏邊嗰個對人生開唔開心啊？譬如孭住層樓孭咗咁多年之後，睇到哇經濟唔好啊，或者甚至要移民啊，逼住要放啊，好多或者放唔放你之後嗰個將來擺喺邊一度啊？譬如下一代移民咗嘅唔識得講翻自己嗰啲話嘅會又點影響個心情咧？或者甚至係有時冇想過自己呢在一個壓力情況裏面，當然想即用我剛才說讀書啦，
讀書梗係好啦，因為讀書可以俾一個人多咗 mobility 或者決定好多樣嘢，睇嘢闊咗。但係如果我哋攞讀書嗰樣嘢，嗰啲壓力係高過頭，高到變咗 dysfunction， 即係睡眠有影響啊。我哋少咗十年嘅命都短咗十年嘅，咁問題喺後，你通常會諗後邊短十年唔緊要啦，因為由一歲去到七十。咁啊幾好啦，但係佢唔係喺後邊同你減短十年，去唔到八十喎，佢中間或者三分四咁樣同你剁咗十年，咁你剁咗十年就斷埋後邊嗰啲噶咯，或者好唔死，但係咧都會比死更難受，因為嗰啲病太犀利太過重啦。有呢啲嘢咧都係可以係壓力裏邊咧，心情裏邊咧，自己點面對一個問題咧，去製造咗出嚟嘅。咁雖然我哋今次就教育，即係用血壓嗰樣嘢嚟帶佢出嚟啦，但係頭先何亨就講啊，會唔會係糖尿病有冇得講啊？啊肝有冇得講？全部都有講，因為咧，凡係有即係叫做嗰個角度出咗事咧，有任何傷口都難好啲嘅喎。好多人就冇諗緊傷口，係心情傷口傷心係人都有嘅啦。你咪～拎得起就放翻低咯，咁啊變咗繼續啦。唔係個個都可以喺嗰度跌低，就喺嗰度起得翻身喎。有啲人係起唔翻身，或者起翻身都唔係嗰個人嚟嘅。咁你會見到啲傷口咧，有啲咩傷口一個好嘅例子咧？嗱，飛枝咬親嘅有飛枝咧，都可以成兩個禮拜先好翻。如果整親個膊頭啊屈親啊嗰時咧，如果唔係後生嘅時候上年紀咧，嗰啲後患咧可以係好多年嘅。可以是一生一世只好得七成，下一次又再傷返又是好七成，那現在五成都沒有，因為50% 都沒有，一半都沒有，因為 0.7 和 0.7 只有 0.49， 那就變成好不回。那其實心病這件事呢，影響身體很多部分呢都可以是永遠好不曬，因為根本很難去摸索究竟是怎樣。所以我話啦，點解啲嘢咁難好咧？因為就啱啱調轉啦，心情唔好就梗係去享受，成功嘅時候又係享受，而享受咧食健康唔係一種享受嚟嘅，食健康係為咗即係長期嘅開心啊，想個身體好啊，調整個身體啊。如果你調整個身體嘅時候，你又唔會咁，你又唔會亂咁搏嘅喎，你會話啊。我等我慢慢嚟。嗱，譬如一個好嘅例子咧，就係考呢啲入大學嘅試啦。考入大學嘅試，通常啲人就話：哇，咁早讀嚟做乜嘢啦？啊，而家先得個六年班、七年班啊，咁啊變咗咁早讀，或者甚至都唔知係咪嚟美國添。如果我咁早落注投資嘅，咪用曬啲時間冇得玩，就冇諗過就係如果早啲去認識、去諗呢啲試啊、考呢啲嘢時候咧，反而你嗰個調整啊，對於你所有其他節目咧，好好多嘅。起碼第一，你知道有個咁嘅試啊，一個試十一年班，即係十六歲到咧就要考呢個試噶啦。咁如果你係十二歲咧，已經係早啲預備。十二歲喺美國就六年班啦。咁如果你係早啲去預備嘅，咁係咪好好多啊？因為你有成四五年去慢慢去諗下佢啊嘛。但是如果你是说啊，我不是喎，我之前那些时间全部是有上堂有上学，但是呢我没有走去预备它的，现在要逼，即是好像逼供那样谷出来的，那就变了不同了。另外就是如果你去什么节目都做完的时候，其实很奇怪，人生只有这么多时间的，如果你全部什么都做的，其实样样的都没什么时间去真的投入下去。調翻轉，如果你係知道啊呢幾樣嘢咧，我想做。第一係因為中意啦，第二要加咩落去啦，就係少啲人做啊。如果個個都做，而你又中意咧，咁你就要睇下做得叻唔叻啦。因為呢個社會咧就睇最叻嗰個嘅啫。你唔係最叻嗰個，你話啊我爬山，我爬咗全世界最高個山，爬咗最成功，冇事冇死到，仲要出翻嚟嘅。咁個個梗係好開心啦，覺得你好犀利啦。如果你話我唔係喎，我爬咗全世界第六最高個山，咁啊冇乜人睇嘅喎。人嘅性格係咁，
但係如果你走去好多人喺裏邊鬥緊嗰樣嘢嘅時候，而你又要有鬥嗰個心態，又唔走去調整個健康嘅時候，就算得到啲少嘅機會，係成功嘅機會，你又走去慶祝，又係唔注意健康嘅時候咧，好易就會製成我頭先講話，佢哋連 Harvard 嗰啲人畢咗業之後睇翻咧，都見到佢哋咪一樣，就係連運動都唔可以去啊倒轉翻件事，係因為件事唔係運動同唔運動去開始啊，係一早已經係嗰種壓力咧，日積月累咧整咗落去。咁呢個就係嗰個角度嘅問題啦。當你轉咗個角度，第一唔係叫你唔努力，但係努力咧要有 harmony， 要有平衡 balance。如果冇嗰個 harmony 同埋個 balance，harmony 係乜嘢啦？譬如啦，你如果你係做緊一樣嘢，但係要同家庭有 harmony， 因為做每樣嘢，如果忽略咗身邊嗰個啊或者家庭咧，咁到最後你都聽過一句啦，得到全世界，但係失去曬所有自己身邊嗰啲人，呢個係好真嘅。所以個投資咧係要有 harmony 同埋 balance， 無論係點樣。咁樣咧，你去緊個過程又開心，個結果又開心。咁嗰啲咧，通常睇到嗰啲人咧，佢食健康冇乜問題，因為本身佢對嗰件事做嗰件事都好健康去做佢，係一個健康嘅 holistic 嘅心態嚟做嘅。得到又好，得唔到咧，佢會努力，但係佢唔會過度同埋過分去努力。呢個係一個非常非常之重要嘅 set up 啊，個擺位去點樣去做一件事。